喂 Hello， ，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叫我柏江啊，柏江啊？係啊，哦，幾多歲啊？你今年10歲啊，5年班啊， 5年班啊？哦，喺邊度讀呢？屯門景峰啊哦，開唔開心啊？讀得，OK 啦，唔係好開心啦，唔係好開心啊？點解啊？都係咧普通學校，係咪功課多啊？都有啲時啦，唔係成日都唔係好多嘅，哦，平時有啲咩活動啊？你做運動啊，我打機嗰啲啦，哦，打機嗰啲，使唔使補習啊？唔使，唔使啊？哦，都好叻仔喎，唔使補習，成同媽咪績好差，慳翻好多錢啊！係啊，屋企識嘅，唔使日教嘅，哦，屋企家姐係咪有家姐啊？係有家姐2個家姐啊，兩個家姐啊？係啊，咁啊，家姐教咯都係有時咧幾個都教咯，喎。哦，嗯。好似有啲感冒喎，你係咪？係啊，成日都係咁啦。係啊，有冇睇醫生啊？唔使食藥得噶啦，我屋企有藥唔使。屋企有藥啊？嗯，食嗰啲成藥啊？係啊，都係啦。哦，小心啲喎，呢排流感都好犀利 OK 啊，你瞓完覺都係咁啦。啊，多啲休息咯。嗯，啊，瞓飲多啲水啊瞓唔着嗰個咁咯。 OK 我唔係幾中意飲水。唔係幾中意飲水啊？ OK 啦，唔係成日飲咯。哦，不過感冒啊要飲多啲水。嗯，係啊，盡量啦。係啊，飲啲熱嘢咯，冇飲凍嘢啊，係嘛？嗯，咁啊，中唔中意飲凍嘢啊？你中意啊，超中意啊，超中意。甜嘢特別啦，係啊，甜嘢特別。係嘛？中意食嗰啲煎炸嘢嗰啲嘢咁啊。少咯，唔係成日都食咯。哦，嗯咁樣多唔多功課啊？平時即係未考試之前好多，考試嗰陣時就唔多。我而家考緊試，而家考緊試。係啊，哦即係考埋星期一就考完，哦，咁啊輕鬆啲係啦。啊，舒服可以玩啊，哦，可以可以自己去邊去邊。中唔中意踢波㗎？中意啊，不過媽咪唔俾，唔俾真係參媽咪唔加嗰啲咩啊，嗰啲團，即係啊嗰啲團嗰啲唔俾參加，驚整親我，啲容易扭親。媽咪㗎，驚危險啊！係啊，驚你跌親啊、成啊嗰啲係啊。啊，通常都係㗎啦，父母不過我啊想，參加。係啊，父母啊比較緊張啲仔女㗎啦。平時踩單車咁樣咯，哦，多啲嘢做。踩單車都好啊，係啊，都係一種運動。係啊，打網球啊，我最中意打網球。哇，好叻仔喎，識打網球。OK，其他啲都差唔多。哦，不過網球都幾出力㗎喎。係啊，你慣咗就唔怕。哦，咁你中意啲咩運動啊？我啊，係啊。我多數去行山咯。哦，啊好攰，你唔覺得好攰咩？唔會行1個鐘頭到咯，你咁緊堆嘢，係啊我冇呢個，即係唔敢去。我哋年紀大冇咁，即係唔會話做啲太劇烈嘅運動咯。通常你唔怕蚊嘅咩？你咪行山最劇烈喎。唔會喎，你冇乜蚊喎。乜啊？啊，你行邊度啊？行水塘咯。哦。我喺香港仔住啊嘛。好唔好行啊？你覺得好唔好行啊？行香港仔水塘咯，覺得好唔好玩啊？幾好啊。嗯。係啊，通常我呢就係黃昏去行嘅，嗯。 5點行到6點咯。但係5點行到6點最多蚊嘅時候，你唔驚啊？咁可能呢排依家冬天就冇依家冬天咁多蚊。啊，你唔怕熱咩？你唔好熱喎而家。唔會唔會會，係啊，有時出下汗都幾好噶，嗯。出一身汗咁嘛。係你啊，帶啲咩上去㗎？你平時行山？冇，淨係帶支水咯，通常你拐杖嗰啲唔使帶㗎？唔使噶，唔使咁勁嘅。平時行山啲都要帶拐杖㗎。唔使。我都唔係好，即係唔係話屬於好老嗰啲啫。啊，都行到1個鐘頭好快，同埋呢，我哋行嗰個水塘呢，都係平路多。即係唔會特別斜咁樣嘅。係啊，唔唔係好好斜。嗯。咁我平時有時呢，1個禮拜都去做下義工啊，做做下一日咁樣咯。去做咩義工啊？關於啲咩㗎？做義工呢，就通常同啲長者量下血壓啊，
咁樣督下血糖啊，係啊。有時咧就有啲，因為我咧喺社區中心嗰啲做義工嘅，咁佢有時咧有啲活動咧就要我幫手，要我哋去幫手，係啊。咁我咧就有啲興趣穿下嘢，穿下啲豬仔啊，穿下金魚啊、燈籠啊嗰啲嘢咯。有時都有教嗰啲小朋友整下嘢食啊咁咯。有冇送啲嘢嗰啲俾長者？即係有冇探老人院有冇啲㗎？係啊係啊，有時啊教下佢哋穿下豬仔啊，都好開心㗎。係啊，你咧？你有冇去做下呢啲義工啊？少喎，唔係少參加呢啲活動咯。即係冇幾乎冇。可能你讀緊書仲係忙啊。係就係忙都係時忙啦。少出去啊嘛。學校咧？學校有冇參加？學校冇啊，學校好少活動，唔好玩嘅嗰啲學校。我跟出面嗰啲咯，信義會嗰啲咯。多數都係出去跟信義會參加嗰啲啊，去長洲啊，去去嗰個咩啊，去啲老人院嗰度探訪下，送啲嘢俾佢咯。係咯，呢啲都好啊，呢啲都係屬於義工。係啊，都係啲少，不過唔係即係差唔多都唔係好多次一年，一兩次咁樣咯。啲婆婆公公見到你哋都好開心啊！係啊，佢送啲毛巾嗰啲俾佢咯。係咯。而家啲長者都好幸福啊！係啊。即係都好多嗰啲機構係幫助啊，係俾啲嘢佢送啲嘢俾佢。我啱啱之前咧同啲中學生咧年尾去大掃除喎。咁咧佢哋就上去嗰啲長者獨居嘅。長者嗰啲抹下塵啊，洗下廁所啊，洗下嗰啲污糟啊，油煙機啊嗰啲咁啊。污糟啊，嗰啲。係啊。污糟㗎。污糟㗎。污糟啊。有啲就好乾淨，有啲就好污糟。但係嗰啲學生都好落力。有冇抹得好乾淨嗰啲㗎？有冇？都會好盡力咯，佢嚇，因為佢得時間好短啊。佢幾個鐘頭咁樣，又要抹幾間屋，唔係一間嘛。有冇煮嘢食㗎？俾嗰啲獨居長者㗎？有啲機構就有，即係有啲就煲湯咯。煲啲老貨湯咧，咁啊送埋上去俾佢哋咯。好辛苦上去咁，即係佢通常住喺邊㗎啲獨居長者？都係附近。附近。即係屋村嗰啲咯，屬於。嗰啲獨居長者。係啊。你而家返咩工㗎？我而家冇做嘢啊。冇做嘢啊？家庭主婦啊？係啊，家庭主婦啊，所以得閒去做義工咯，可以。好得閒啊會。咁樣咯。係咯。你平時會做啲咩㗎？我啊。我就都係買餸啊，煮飯啊咁咯。通常煮啲咩食啊？煮啊。煮都係肉，有肉啦，有菜啦，有湯啦咁樣咯。最叻煮啲咩啊？最叻啊？係啊。我啲仔女咧就話我煮金菇牛肉肥牛，沙爹金菇牛肉好食喎。係啊，咁我個仔咧，佢返工都帶飯嘅。咁我咧就煮埋俾佢帶飯咯。係啊，佢中意食屋企啲嘢。係啊。好味啲咩？好過出面食嗰啲 canteen 嗰啲啊。係啊。你咧？你中意食屋企嘢多定？真係中意食啦。學校啲好難食啊，全部都係白霎嘅。係啊。注重健康嘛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凍晒，咪真係咧唔係又難食又唔啱，唔係。係啊。係啊，全部都係蛋啊嗰啲唔好嘅味。煮雖然嗰隻菜係好味，不過煮到好難食咯。霎到腍啤啤咁樣，唔係爽啊。唔中意喺學校食咯，中意帶飯咯。而家返學都係。你都係帶飯？係啊，帶飯。食屋企即係夜晚嗰啲隔夜飯啊咁樣啲咯。即係阿媽咪夜晚煮定。係，跟住我哋夾幾嚿，跟住留去聽日，跟住帶個飯煲，跟住返去咪食咯，咁樣食咯。咁好過喺學校咁樣食啦，又同埋唔使慳錢。
啊，你都好乖仔喎，即係識得呢樣嘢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起碼知道健康緊要啊，同埋阿媽煮嘅餸梗係好食啲。梗係好味啦，好過學校好多。冇咁油膩哦。係啊。同埋咧好食啲咧。好味好多，好味過好多。媽咪又知道你中意食啲乜嘢，煮俾你食。知啊，咪但咩都啱食㗎。係啊。唔會即係少揀一雜食啦。哦。係啊，唔好揀一雜食好。係啊，冇咩好少嘢食㗎，如果揀我因為我都食素嘅，所以好多嘢食咯。即係菜啊嗰啲都。你係食素㗎？係啊，同食素。哇，好健康喎！係啊，我全家人都食素㗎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，真係好啊！好難得。啲齋肉仲好味過嗰啲真嘅啲肉。係啊。係啊。咁你幾大開始食素啊？4年班，即係暑假嗰陣時開始食啦。暑假。係啊，好似食，好似放假，係啊，放假之後。初食會唔會好唔慣咧？唔會㗎，覺得都好好味嗰啲齋嗰啲肉啊。哦，真係。即係好似真咁樣啊，好似雞肉咁樣咧，好中意食雞肉以前咧，即係真嗰啲。跟住咧，而家嗰啲都好似啊，即係真嗰啲炸豬扒啊，即係咧焗咗之後都係好，即係好似有陣味，真係好似真咁樣。好似豬扒嗰陣味啊！係啊，真係好似。豬有豬味，豬扒味；雞有雞扒味啊嘛。同埋嗰啲肉咧，好似真係入過啦，但係點知係冬菇整嗰啲，冬菇啲乾整出嚟嘅，好真咯，食得。係啊。好啊，真係好難得。即係你成家人都食素嘅。係啊。哦，咁樣。我都有，而家都唔敢食咁多肉啦。點解啊？係啊，係。因為年紀大咧，又覺得食得太多肉都唔係咁好。唔係幾好啦，真係油膩有時。係啊。有時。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唔係幾慣食齋咯。係啊。有時咧就有出去食，但係出邊啲齋咧，我覺得咧好似落好多糖啊。係啊，有啲唔係幾，有啲煮得，有啲唔係煮得幾好味，有啲好難食。係啊，落好多糖，好多即係嗰啲調味料咁樣。耐不耐食下都幾好。一時時啦，如果你唔慣嘅話，係啊。如果你自己屋企煮就更加好。更加好啦，好過出面好多，又方便。係啊。哦，咁樣即係。盡量食多啲菜啦，嗰啲咯。係啊。係啊。健康啲啊。係啊，你即係。細個啊，識得呢啲咁啊，都好嘢啊！咁樣，中意食咩菜啊？我啊，食菜咩都中意食嘅，咩菜都中意。有冇啲嘢？你有冇啲嘢食係食完係唔食，真係敏感㗎？有冇啲嘢？冇喎。冇啊。係啊。我又乜都食，但係我個女咧就有啲，即係都咩都食。但係佢嘅缺乏 G6PD 咯，有啲。要食翻啲咩㗎咁要？佢唔聞得臭丸嗰啲咯。臭丸啊？啊。點解為之臭丸嗰啲啊？即係啲衫咧，冇有啲臭丸話辟蟲啊嗰啲啊。哦，唔聞得。啊。咁聞咗之後會點㗎？會生？會即係會溶血咯，會。唔明咩嚟㗎？係啊，你可能唔聽過啊。你聽過？少啊，好少有㗎。好少有㗎。嚇！好稀罕啊。係啊。咁樣咯。咁你啲仔女乖唔乖？乖，好乖。係啊。佢哋好乖嘅，都唔會話揀飲擇食嗰啲。咩都食嘅。啊，都咩都食嘅。咁樣咯。啊。咁。你咁差唔多啦。差唔多。你想睇下大家係咩樣啊？我冇所謂。即係可以唔睇你就。咩？我咁你唔睇就走。冇所謂㗎。你麻煩我啦。咁而家你掹開前面嗰塊布啦。唔係揾我瞓。Hello。你好。Hello，靚仔。好，你覺得係？同你想象中有啲咩唔同啊？
冇啊，咪想像中本來即係嗰啲後生嗰啲，即係成熟啲咯。成熟啲啊！係多啲。因為仔都翻工啦，我都唔知道啊，咁大個啊！